除咗第四個 MIP 之外啦，剛才4場賽事係跟咗一次嘅第三組，但係我哋嘅特火嘅保育就唔見啦，好啊！先嚟睇一個香港嘅逆動性。進擊18年之香港入場9000嘅9400啦，足球嘅足球嘅關1400嘅人嘅基本上都係公認咗，基本上級數試過操練上面佢就冇翻上去場啦，市集都過幾個市集。開撚咗一場搭有問題。有味嘢就快唔到啊！呢條係咩嚟啊？養上交出。仲有場都經嘅跑贏都叫近績都相當好，佢有尾拋。即係個有啲包強項黐到佢係第一次跑。2號嘅位置都着埋綠燈啦，金鑽貴人。哦，終於都點真知點。係啊，都收入啊！大家好，重要嘅一刻嚟啦！紅燈亮起，馬匹入閘，精算暴雪，驕陽明區。跟住再入閘有包裝天象，再安排上入閘嘅馬有合夥奔馳。順利，鴻運帝王，金鑽貴人，手機表吧。閘後邊剩翻3匹馬，記住我哋嘅互動啊！好啦，嘉應高升、陽光勇士，最後入閘係標誌銀行，歡呼聲同揮動你哋嘅標誌銀行，未妥當，本場賽事女王銀禧紀念冠軍，好今次應聲打出啦，佢見到你嘅嘉應高升已經走咗去啦。第3位嘅金鑽貴人啦，兼任名區第4位啊，第5位馬嘅鴻運帝王啊，中間嘅馬有精算無算啊，再中當咗手機標靶啦，出現粉圓眼罩包裝天象啊，暫時跌下一隊產生陽光勇士啊，
呢個黃藍格仔衫咧做標誌銀河嚟㗎。好啦，過1000米嘅段柱啊，前面就合夥奔馳放嘅，跟住喺第2位有嘉應高升啊，第3位外邊咧就手機標靶上咗去啊，埋邊咧咁啊黃衫第3位有金鑽貴人啊，中檔第5嘅馬叫陽明區啊，埋邊第6位鴻運帝王出邊粉紅眼罩包裝天象啊，呢3係精算無算啊，然後一隊橙衫外面陽光勇士，埋邊咧就標誌銀河嚟㗎。好啦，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咧，前面戰線嘅馬咧都仲合夥奔馳啊，嘉應高升已經咬咗上嚟啦，入邊位置有金鑽貴人，後多層馬叫陽明區嘅馬入邊啊，出邊追嘅馬。All the other kids in the playground and they get around the TV and they watch all these races together now, which is really sweet. Like, they're moments that otherwise remember every once in a while. Won't forget this time, will Thank you. 標誌銀行給你賣全部馬匹準備投降，百場賽事女王銀禧紀念杯準備，好靚得好嘅節目時話，過關前應聲彈出啦，咁啊見到你哋嘉應高升已經走咗上去啦，內欄第3位嘅金鑽貴人啦，兼陽明區第4位啊，第5位埋邊啊鴻運帝王啊，中間嘅話有精算無算啦，再中檔有手機標靶啦，出面粉紅眼罩包裝天象啊，3色見兩隊橙衫陽光武士啊，喺呢個藍格第3咧做標誌銀河嚟㗎，好啦過1000米嘅段柱啊，前面就合夥奔馳放嘅，跟住喺第2位有嘉應高升啊，第3位外邊就手機標靶上咗去啊，埋邊咧個黃衫第3位有金鑽貴人啊，中檔第5嘅馬叫陽明區啊，埋邊第6位鴻運帝王出面粉紅眼罩包裝天象啊，呢3係精算無算啊，然後一隊橙衫外面陽光勇士，埋邊咧就標誌銀河嚟㗎。好啦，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咧，前面戰勝嘅馬咧都仲係合夥奔馳啊，嘉應高升已經咬咗上嚟啦，入邊位置有金鑽貴人，後多層啊嘛，叫陽明區喺個馬欄入邊啊，出邊追嘅馬手機標靶，外面包裝天象大馬。Thank you so much and congratulations